歡迎各位收睇《財方暗戰》，我係張圖。咁今日咧係我哋第一次咧外景拍攝啦。咁亦都係我哋第一次咧有埋我哋呢兩位靚女主播喺度，就係小 B 同埋阿高妹啦嚇。咁大家有睇開我哋《財方暗戰》的話咧，應該非常之熟悉㗎啦。同大家打個招呼先 ，hello。咁啊，點解我哋今日咁好彩咧？就因為我哋好朋友阿 Ryan 咧。就係 Season Yachting 嘅 CEO Ryan 咧，就邀請我哋喺個風和日麗嘅咁嘅日子咧，上佢嘅遊艇出海玩啊！所以就好多謝阿 Ryan 啊，多謝你俾面，多謝你俾面。我就覺得咧，即係咁正嘅日子咧，就唔好嘥佢，順便攞嚟咧，就梗係宣傳下我哋有啲咩做緊啦。咁亦都可以同大家咧講多啲有關於 NFT 嘅一啲商業應用嘅。咁但係喺我同大家講而家 NFT 有啲咩新嘅應用之前咧，我諗都同你出過海幾次啦。幾次係啊。咁有陣時又去佢船屋啦。船屋就係即係一間屋，即係好似一個豪宅咁樣。有3間房係嘛？3間套房。4間房。咁啊，又可以燒烤啊，可以打邊爐啊，咁幾好玩嘅。咁我就覺得，咦？呢個其實係一個幾得意嘅生意嚟嘅喎。咁不如阿 Ryan 同我哋介紹一下咧，其實呢個你哋公司 Season Yachting 咧，其實做緊呢個遊艇嘅旅遊服務生意咧，其實係點樣一回事咧？其實本身我哋 Season Yachting 咧，最初都係一個遊艇買賣嘅 agent 嚟嘅。咁有時啲客人咧俾咗我哋去託管嘅時候咧，咁佢哋都可能話我用唔晒隻船啊，會唔會有機會可能出租下或者幫補下咁樣，即係可能喺使費啊或者泊位費上邊啊，至少佢可以即係叫做省減啲嘅成本啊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哋都會有時即係可能試下租下船啊咁樣。咁但係原來發現咧，原來租船嘅市場都好大嘅喎。咁可能而家即係相對養船其實都即係買船容易養船難啦。咁啊變咗可能而家相對啲人就譬如我出海都係1年都係出到4-5次啊咁樣，咁我冇乜必要買隻船，咁啊變咗佢哋就會想去租隻船會比較多啲嘅，咁啊變咗我哋就開始咗 Season Travel 呢間新嘅公司，咁就專門係做一啲租船啊或者一啲嘅旅遊嘅生意咁樣咯。咁啊而家 run 落去都 OK 嘅，暫時都幾好嘅。咁即係點樣計㗎？即係我以一個 trip 計啊，以時間計啊，日子計一定係點？通常我哋都係當每個 trip 咁樣計啦。即係譬如可能你租一日出去，咁一個租金之後，咁有部分就係嗰個使費啦，就可能個燃油啊、船員啊，可能用嘅物資啊，或者係我哋有部分嘅 commission 啊咁樣。咁我哋扣除咗呢啲嘅開支之後咧，其他嘅部分咧就會都係船東會收翻嘅。係啦。OK。咁如果我作為一個消費者，我係想即係呢個而家大家都講本地遊啦嚇。咁出去玩嘅時候咧，咁我係即係以活動咁樣計啊，定係以時間咁計嘅？其實而家上邊即係市面上嘅 package 都有好多嘅，咁有啲會可能攞隻遊艇會可能1日啦，夜晚黑啦，夜晚可能譬如就咁食飯啊，或者觀光啊幾個鐘頭啊咁樣，咁嗰啲就會通常係會當一個嘅一個 package 咁樣計啦。咁有啲可能會過夜啊，或者係可能租幾日啦，去第二啲地方啊咁樣。其實唔同 package 都有嘅。哇！租幾日去另一個地方啊，幾得意喎！係啊，可以去邊啊？可能澳門啊、台灣啊、菲律賓啊、附近一帶嘅地方都可以去得到嘅。咁但係當然嘅使費就唔係話你普通可以即係買張機票去嗰個，即係完全係唔同一個使費嘅嘢嚟嘅。即係當然會貴好多啦。咁但係你嘅感受亦都深好多嘅。冇錯。咁我相信大部分我諗香港嘅客戶都係即係上嚟開下 party 玩嘅啫，係嘛？大部分都係。好啊。咁你哋點樣去推廣呢個服務咧？通常而家我哋就主要喺網路上啦，都係即係可能 Facebook IG 啊，或者一啲嘅國內嘅軟件啊，譬如可能拍攝多啲嘅 video upload 上去啊咁樣咯。咁主要都係呢幾個途徑咯。咁甚至乎可能啲客用過之後會有 referral 咁樣咯。咁都會係大致上呢幾個途徑咯。係。因為我聽落咧，似乎個重點就係要揾啱嗰班人啦。因為即係我諗點都叫做一個高端消費啦。即係唔會係一啲好平嘅嘢啦。咁因為揾呢班人出嚟就係一個有冇困難咧？你覺得？我覺得梗係有啦。因為我哋每一個月使喺 Facebook 啊，或者係一啲其他媒體上面嘅廣告費，其實都唔少嘅。咁喺網絡上面嘅廣告咧，我哋好多時都係計 cost per click 啦，即係每一個 click 你要使幾多錢啦嚇。咁更加之準確嘅咧就係 cost per acquisition 啦，即係你每 acquire 到一個新客戶，你要使幾多嘅廣告費出去嚇。
有時啲數係好恐怖嘅，因為如果一啲比較多人競投嘅關鍵詞咧，咁可能每撳一個 click 咧，你係要使即係貴起上嚟，可能以百計嘅錢，咁你都唔知可唔可以真係撈到一個客翻嚟嚇。咁所以即係喺網絡上面賣廣告，即係唔係一件大家諗起咁容易嘅事咯。做好容易嚇，但係賺到錢唔係好容易。會係嘅，我同意嘅。係啦，咁仲未計你投放入去嘅人力資源咧。當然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近年嚟咧亦都興咗一啲新嘅方法咧，利用區塊鏈嘅方法，即係 specific 啲就係利用 NFT 嘅方法咧嚟到做推廣啦。咁譬如咧啱啱聖誕節啦，我哋都幫客人咧做咗一啲NFT 聖誕卡啦。咁Ryan 有冇玩 NFT 啊？我冇喎，咩嚟㗎？我聽好多個，但係可能近排都係一啲唔好嘅新聞比較多啲。係啊，有關於即係過去嗰年，我諗大家選手嘅人唔少啦 NFT 係嘛？唔好話 NFT 啦，過去嗰年你有投資嘅選手嘅機會都高啦嚇。咁但係 NFT 如果我哋純粹從投資嘅角度，當然係一個方法啦。咁我哋之前有啲影片㗎啦，大家可以睇翻。但係我而家講嗰樣嘢咧，就係我點樣用 NFT 呢個技術去揾到你嘅潛在客戶群出嚟。即係話我舉個例啦，就係我公司如果出聖誕卡、賀年卡，咁但係咧呢個聖誕卡、賀年卡咧，我除咗俾我自己客戶之外咧，我希望去俾一啲擁有某一啲 NFT 嘅人。令到佢知道咧我公司嘅服務，咁我就可以精準地投放落去佢哋嘅錢包啦。咁其實似咩咧？似幾廿年前咧嗰啲郵遞嘅廣告咁啊，即係寄信去你屋企又或者咧似email marketing 啦咁但係咧我哋用 NFT 嘅方式去投放聖誕卡、賀年卡或者任何嘅宣傳材料嘅話咧，有一點最唔同咧就係佢冇得唔睇嘅。佢冇得唔睇 email 咧，你見到delete 咁就冇咗啦咁但係只要佢會開佢嘅錢包出嚟睇佢就會見到你嗰個 NFT 啦以前咧我哋話我有個 NFT 你嚟買啦，幾多錢好平啊嘛你都要佢嚟買啊。但係而家其實咧，你反客為主，其實我只要知道你個錢包地址我就可以咧空投一個 NFT 俾你，而你係冇得唔收嘅。哇！咁你話幾過癮咧？冇得唔收喎，冇得唔收，佢一開就見到啦，仲要冇得抌喎，或者抌咧，佢都需要少少技術知識，佢啲先知道點樣抌咗你喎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幾特別咯，即係自從我哋做咗聖誕卡 NFT 之後咧，咁我覺得好似呢度潛在住一個幾大嘅商機咁咯。咁你兩位咧都每日同我哋跟蹤幣圈發生啲咩消息啦，咁都講好多 NFT 嘅事情啦。咁你聽落我頭先講呢個 NFT 推廣咧，你覺得有冇得做啊？有冇得諗咧？咁聽落都幾有睇頭嘅，即係如果一旦個 NFT 係已經喺我個錢包嗰度，我都一定要睇翻。咦，原來呢個 message 係啲乜嘢嚟啊？或者係即係至少我會好強制地會見到呢個信息。咁對於商戶嚟講，絕對係一件好事嚟啦，因為至少你會接觸得到你嘅客戶群啦。咁不過坦白講，如果對於收到嘅人嚟講，可能就好似你郵寄傳單即係俾你，但係其實你一定會望到噶嘛，你一定會望下係咩嚟噶嘛。不過可能最後你都係會將佢抌落垃圾桶咁樣。咁但係 NFT 可能就個特性就係你始終好似張三講啦，你轉走佢都需要少少技巧嘅，係啦，即係都冇得話我抌落垃圾桶或者 click 個掣就冇咗。咁至少你會花多少少時間去望到個 message 咯。我覺得重要嘅咧就係你個設計你夠得意，同埋你個優惠係夠吸睛所謂，即係我一睇哇咁筍啊咁樣，哇送呢樣送嗰樣有折扣啊，咁我可能我就會有興趣去根據你裏邊一啲指示咧，去睇呢個網站啊，或者打呢個電話咁可能就會有一啲唔錯嘅生意翻嚟咯。咁Ryan 咧，Ryan 聽落去呢個NFT 推廣嘅做法咧，有冇感覺咧？聽話我覺得都幾有興趣，都幾特別，因為始終都比較新穎啲啊嘛。同埋我哋公司未試過，最主要係因為我哋而家公司接觸到嘅客戶群，我唔知佢哋邊啲係真係有玩 crypto 啊或者 NFT 嘅嘢噶嘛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要去用呢方面嘅推廣嘅時候咧，會唔會即係花費好大啊？或者會係點樣做咧？應該係花費唔會好大嘅，其實嗱，首先我話俾你聽，而家咧成個幣市一跌啦，大家都知道，所以咧啲礦工費咧其實都跌咗好多
嚇。咁如果你話舊年同期咧，可能我哋做一個 NFT 又話 minting 啊、transfer 啊各樣嘢咧，可能嘅費用咧，可能係而家嘅數以十倍計。咁所以而家已經起碼製作嗰邊你會平咗好多。係啦。咁當然你咁好請我哋嚟玩咧，咁我梗係會傻你幫你搞一次啦。係。咁講多一個好好嘅好處就係你可以咧揀啲人群，即係譬如話我想揾最有錢嘅人。係。咁喺 NFT 最有錢嘅人係咩人啦？即係 BAYC，我估係啦嚇，即係啦，即係始終都係一班即係比較早期所謂叫 NFT OG 啦嚇，同埋咧就係始終都係一個比較貴嘅項目啦嚇。咁喺香港咧嗱，非正式統計咧都有差唔多100個 holder 喎。哦，都幾多喎。係啦，咁其實咧都算係咁喎。咁仲有啲人咧 hold 唔止一個咧，係嘛？咁全球有幾多個啊？知唔知嚇？即係嗰隻馬騮啊嚇，即係1萬個。係啦，總發行咧其實1萬個嘅啫，係啦。咁不嬲香港都係 crypto 嘅一個集中地或者一個虛擬資產中心㗎啦。咁所以咧如果你話我淨係想投放俾 hold 緊 BAYC 嘅人咧，我哋都可以做到喎。OK。係啦，咁又或者咧，我話我淨係想針對一啲香港 local 嘅NFT 項目咧，我又可以咁樣做喎。咁有啲乜嘢係香港 local 啊？你知唔知？講啲咩嚟聽下 ？Sandbox 我又唔會咁樣講佢係，因為你只可以講佢源自香港。咁佢而家 headquarter 都好似唔係香港嘅。咁但係當然Sandbox 一個好主要嘅投資者係Animoca Brands 啦。咁 Animoca Brands 喺香港咯嚇。仲有咧，你有冇啲諗到一啲咩香港嘅項目啊？唔少㗎，有好多明星項目啦。喂，杜汶澤以前咪有一個嗰個係咪？唔係以前，而家都仲做緊，係啦，杜汶澤嗰個娃娃啦，係啦。咁仲有啲譬如Monkey Kingdom 啦，仲有試當真啦，係啦。咁呢啲都係香港嘅項目咯。咁即係譬如話，我而家做個NFT 嘅 coupon 嚟嘅，你只要有呢個 NFT 咧，你就可以享有某個折扣啦，或者係送某啲嘢啦。咁但係我淨係想俾試當真嘅 NFT holder 咧，得唔得咧？得，就可以咁樣做啦。而且佢係佢冇得拒絕我。咦，咁係可以好針對特定嘅客戶群去推廣得到佢哋嘅業務啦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唔似傳統 Facebook、IG 咧，你都係一紮抌咗去，跟住都唔知嗰個 target 係邊個。冇錯。咁你而家針對嗰個 target 就好準確。好準確咁樣投放廣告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即係呢個 NFT 推廣條橋就咁樣咯。咁不妨試下啦，我覺得。係啦咁但係咧就你又要諗下有啲咩優惠攞出嚟嘅喎，即係你冇理由話租遊艇請電你個手機咁，咪有啲唔止爭啲喎。你覺得你攞到咩出嚟？起碼至少都送支香檳先啦，係嘛？想住係啊，我哋都可以做個特定俾你哋嘅折扣俾你哋嘅。好啊，咦咁樣我哋頻道係啦，觀眾係我哋頻道嘅觀眾可以有啲咩優惠啊？我諗呢個我哋會賣個關子先啦，我哋再度一度，再睇下點樣樣去做。好啦，咁最少有支香檳啦，係啊，至少係啦，即係話咧，即係話我哋嘅頻道觀眾咧，就算你可能唔係個 NFT holder 咧，阿 Brian 都會送埋俾你咁解，係嘛？冇問題。Very good，實在太好啦。好，咁如果想知道點樣用 Web3 去推廣你哋嘅業務，就盡快聯絡我哋 UD 啦。好，咁希望你喜歡我哋今日嘅呢個少少喺遊艇上面嘅分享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去揾啲嘢食。咁我當然係會佢出船，咁我梗係請大家食翻餐海鮮啦。係，多謝晒。咁好啦，希望你喜歡我哋下次再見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，拜拜。拜拜。